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Hello，朋友，你望下今次故事嘅封面，你估下邊一個係小主角啊？你哋都好叻喎，冇錯啊，就係中間嗰個女孩子，叫做婉婉啊。唔知婉婉今日發生咗啲咩事呢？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不再怕安全帶，勇敢小乘客婉婉。個就係婉婉，佢同佢最鍾意嘅熊貓公仔攬埋咗一齊。睇下佢哋仲攬住咗媽咪件紫色外套，笑得好甜啊！婉婉係一個小小嘅探險家，佢最鍾意喺屋企跑跑跳跳，發現一啲新嘅嘢玩啊！今日係一個好開心嘅日子，因為媽媽帶婉婉出去買嘢。媽媽同婉婉講：婉婉，我哋而家坐車出去 shopping 啦。婉婉聽到好似唔係好開心咁啊，佢仲攬住媽咪隻腳講：我唔想坐車啊，我驚扣安全帶啊。原來婉婉最驚就係搭車要扣安全帶啊。點解婉婉會驚扣安全帶嘅呢？原來係因為啊，婉婉覺得一扣咗安全帶，咔嚓一聲之後，佢就好似俾一條好粗嘅繩綁住咗佢咁，想喐都喐唔到啊！架車仲要喺度搖下搖下，搖到佢頭都暈埋。我要媽咪抱，我要落車。媽見到婉婉喊得咁大聲，佢都好心痛啊，所以佢即刻抱住婉婉，安慰佢：唔驚唔驚，媽咪喺度陪住你。媽咪知道你唔鍾意扣安全帶，因為覺得佢扣住你，你覺得好唔舒服啊嘛。婉婉喺媽咪嘅安慰之下，先慢慢平復返個情緒。我媽咪真係覺得好頭痛啊，因為婉婉已經大個女啦，但係搭車都仲係要人抱住，真係要諗下辦法幫下佢啊。返到屋企之後，媽媽抱住婉婉傾偈，佢哋一齊商量有咩方法幫助婉婉唔使媽咪抱都可以自己坐車。媽咪同婉婉講：婉婉，你長大啦，咩方法可以令到婉婉你可以唔使媽咪抱住都可以自己搭車呢？婉婉攬住媽咪喺度諗方法，不過佢都係諗唔到啊。婉婉覺得唔知點算好，所以佢再大力啲攬住媽咪，喺度聞媽咪香香嘅氣味，真係好舒服，好有安全感。嘅時候，媽咪諗到一個好主意，可以試下㗎。媽媽拎咗一件紫色嘅外套出嚟，媽咪同婉婉講：外套好似媽咪咁，可以俾到溫暖你，而且上面仲有媽咪嘅香味，着上去一定會好有安全感㗎。呢件外套就會好似媽咪咁抱住你，俾溫暖你。如果你都仲係覺得好驚，你就攬住件褸，聞下佢啲香味，你就會好有安全感，覺得媽咪抱住你咁樣噶啦。婉婉錫咗媽咪一啖，然之後同媽咪講：媽咪，咁我聽日試下啦，但係你都要喺側邊陪住我噶。而即刻答佢：梗係可以啦。如果你到時都仲係好驚，媽咪就坐喺你側邊，你可以伸隻手仔拖住媽咪。媽咪會喺側邊幫你打氣，但你要記住，我哋唔抱，最多只可以拖住或者搭下膊頭都可以嘅。婉婉佢好勇敢啊，佢應承咗媽咪。媽咪將件褸俾咗婉婉，婉婉着住件褸真係覺得好溫暖、好舒服，仲有媽媽嘅香味啊！婉婉真係好鍾意件外套啊！婉婉披住件媽媽外套，坐喺張凳上面，扣上安全帶，
拖住媽咪隻手，練多幾次，覺得好似真係冇咁驚啦。終於去到婉婉第一次出去坐車嘅時候啦。今次婉婉佢好叻啊，佢自己識得摟住件媽媽外套。媽媽等佢準備好之後，咔嚓，安全帶扣好咗啦。架車都開始出發，有少少搖下搖下咁樣。婉婉即刻好驚啊，佢即刻將塊面匿埋入去件外套度，有少少想喊。媽咪，媽咪安慰佢，婉婉唔緊要㗎，你攬實件外套，聞下入面媽咪嘅味，媽咪喺側邊搭住你膊頭，攬住你㗎。到咗站啦，媽媽好開心啊，佢讚婉婉，婉婉你好叻啊，雖然你好驚，但係媽媽見到你由頭到尾都冇放開過件外套，即係其實你都好想變勇敢啲啊，唔使再好似之前咁，成日都要媽咪抱住先至坐到車啦。婉婉同媽咪行完街之後，又要搭車返屋企啦。今次嘅路程好短，但係婉婉依然都覺得好緊張啊。佢好用力咁揸住媽咪隻手同埋件外套。朋友，你哋估下，今次婉婉仲有冇喊啊？仲需唔需要媽咪抱啊？係啊，今次婉婉成功咗啦，佢冇喊到，亦都唔需要媽咪抱啊。媽咪好開心，攬住婉婉講：婉婉，媽咪真係好開心啊！因為見到你好努力嘗試做好一件事啊，就算你好驚，你都好努力去克服佢。因為你有努力嘗試，所以你而家成功咗啦！你真係大個女啦，媽媽為你驕傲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做故事，歡迎透過 IG 與我聯絡。等123老師講你知。